娟姐姐啊，我依家都快我都懷孕都快3個月啦。喂，姐，我同你講嘢，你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好啊，你懷孕3個月，點解你唔早啲去解決咧？你係咪想等佢做爸爸，然之後等佢養你啊？等佢娶你做老婆啊？佢一同我講有咗嘅時候，我已經嗌佢落咗佢，佢唔聽啊！你知唔知？所以點解我？你講點解我你講。上到嚟我咁嬲咁把火咧？就係咁嘅意思。我初時嘅時候，我係好好咁同佢傾，哇！即係平心靜氣同佢傾嘅，但係佢唔聽我啊！你要佢點負責啊？唔係啊，我問你，你而家有成3個月，我問你，你想佢點負責啊，妹妹？你想佢娶咗你係咪啊？咁佢之前應承過我噶嘛？咁我問你啦，嗱，呢個男人你要唔要得落先？呢個男人肯定係一個愛情焚化爐嚟嘅，佢唔知焚咗幾隻咧，嗰啲老鼠垃圾噶啦。除咗你嗱，你係其中之一隻。佢同咗你結婚啦，佢就算同你結咗婚啦，佢都出面搞震㗎啦，咁你都要得落嘅咩？係啊，你食得落咩？呢個人肯定好污糟嘅，我話俾你知，遲早都會過啫嘅。你唔驚有我呢度信號唔係好好啊！我依家都好難過，我真係好亂啊！我都問你咯，咁如果佢真係娶咗你啦，咁佢30幾歲，你先20幾歲，佢大你10年。11年就10年，咁你點啃得落口啊？嗰幾年係200苦嚟噶咯。唔係年紀嘅問題啊，係問題咁嘅男人，咁邋遢嘅男人，就算你同結咗婚嘅話，佢都入到出面搞震㗎啦。咁我依家可以點啊？而且佢句句大西字大柒嘅，你睇下佢啊，骯髒不堪啊！作為一個男人，我女人我都講唔出咁樣嘅粗口出嚟，佢竟然句句都講得出嚟。你話俾你知，我唔明白你盲咗邊隻眼，可以俾佢咁樣去賭嚟賭去嘅。我話俾你知，賭到咧生晒種子嘅。嗱，姐姐聽我講，佢原嚟唔係咁㗎，同我一齊嘅時候都唔係咁㗎。梗係唔係咁啦？男人都話依家咁樣㗎，所以你3米你講講先，4米你講講4米。嗰個姐姐嗱，姐姐聽我講，童聰飛你等埋上面嗰個妹妹講埋先啦，妹妹你講埋佢。哦好，姐姐係咪廿幾歲啊？25歲喎，佢話。同我一個年紀嘅。你有一個年紀，如果俾你，你要唔要呢個渣男啊？肯定唔要啦，喺垃圾堆裏揾垃圾咁樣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呢個妹妹仔話垃圾堆裏邊揾垃圾，你要嚟做乜嘢？冇要啊！到時候害死你自己啊！真㗎，佢都唔負責任嘅，你聽都聽得出嚟啦。佢係得個字玩字啫嘛。咁有時候你當時我依家都有咗啦，我老公又趕咗我出嚟啦。而且當時咧，佢同我講嘅時候咧，我點諗咁多㗎？佢對我又都算可以啊！當時同我喺一齊嘅時候，個個人都係一開始係對你好嘅，分前分後唔一樣㗎。即係你明唔明啊？有時候唔係錢啊，佢即係有時同我喺一齊，即係啱開始佢俾到嗰種情緒價值咧，佢會俾到好好識溝佬嘅，唔係好識溝女呢個女唔知食咗幾多女，我估計佢話俾你知，淨係食過你係咪啊？嚇！佢好識氹我開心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問你啊，佢係咪話俾你知，除咗個老婆，淨係食過你？係啊。咁我問你啦，直播間人朋友仔，我問下你哋，你信唔信呢個哥哥淨係食過佢？佢以前佢仲講佢話，佢同佢老婆好耐都冇咩，佢見到我。呀！你聽佢把聲就知道啦，好耐冇咩，你信唔信啊？佢都可以做我爺爺咯，嗰把聲。呢個我唔知啊，佢話做你阿爺啊。可以做得我爺爺啦。啱啱開始佢同佢第一次嘅時候啊，佢唔夠1分鐘啊，佢就話佢同佢老婆好耐都冇嗰個啦。咁你都信？你講下靈兒，你講啊，你啲都戇居嘅，你真係呢個。我好似冇見過男人咁。嗱，姐姐聽我講，呢個男人咧，佢唔會要你嘅，你老公亦都唔會要你嘅，你係乜嘢都冇噶啦。咁我同另外就係，如果呢個男人要你都好啦，佢日日出邊搞3搞4，你要唔要？你唔驚得婦科病啊？佢當初我同你講，佢某方面肯定係好滿足你嘅，但係依家同你講，人哋已經玩完啦，玩厭咗啦，人哋要揾下一個啦，人哋唔會要你。你而家2個男人都唔要你，你而家可以做嘅係乜嘢咧？你搞禍佢，你同佢魚死網破。第一揾佢老婆，第二喺公司度嘈大佢。
就算你喺繼續，就算你默默咁樣解決咗，佢你喺之前啊，佢一直都話佢冇其他女人你冇講之㗎。前，你冇講之前，我依家我哋教你講解決辦法啫。你兩個都唔係好人，你兩個都唔係好嘢，所以就係依家咧，最蝕底嗰個就係你自己。所以依家就係教你呢條橋，你魚死網破。佢得唔到，佢想得到嘅嘢，你冇俾得到。佢係你上司嘛，咁佢係你經理啊嘛，咁個收入應該唔錯嘅。喺公司搞到工都冇得做，搞埋仲要可以玩埋佢老婆。你老公嗰度咧，你就唔使翳噶啦，你老公肯定唔會要你噶啦。我講完啦。嗰阿叔喺咪度啊？嚇？阿叔，佢咪 cut 咗落去啊？唔出聲嘅呢個阿叔。佢好似唔喺度啊，小圓姐姐。我我同你講啦，佢之前好似有怪癖㗎，我當時仲信咗佢啊。喂，喂，唔好講住啦，阿叔你點樣怪癖啊？啱先嗰個嘢走咗邊啊就係喺上邊啊！嚇！趁我行咗落去講我壞話，咩有病啊？邊個有病啊？屌乸聲，你先有病啊！唔係講你阿叔，人哋冇人講你啊！你講呢個妹妹仔係咪啊？我點知道佢？我今晚先知道佢咁樣講嘢，我俾佢呃，我點知道佢唔係好人嚟㗎？佢平時肯定咁講嘢啦，妹妹你唔使同佢講好嘢啦。阿靈兒喺邊度啊？靈兒，喂，你我就因為信咗佢啊！你成晚講嚟講去，咁你而家究竟肯唔肯落咗佢咧？你話乜嘢啊？呢個妹妹仔啦，你都唔好啲態度。就係因為相信佢啊，我先至。我而家問你啊，咁你 BB 仲係咪想要？如果唔係，點會搞到我依家俾我老公講出嚟啊？抵死！我而家問你啊，呢 BB 你係咪想要？你落咗佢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而家好聲好氣咁好態度同你傾啦，係咪先？我又冇發嬲，啊，又冇發爛渣。啊，我係想留住啊，小圓姐姐。咁留你點樣咧？冇係鳩鳩嘅呢度。我唔知，因為我諗唔到佢係咁樣㗎。喂，你係咪有病啊？你留佢做咩啊？我有老婆有細路㗎屋企。鹹濕佬，你阿叔，你收聲。嗱，姐姐，咁你而家知道啦，佢講得明係唔要你㗎啦。咁你係咪仲要想生個 BB 落嚟？你回答我啊！講嘢啊！聽唔到嘢啊，係咪信號唔好啊？係啊，喂，聽小圓姐姐。啊！我問你聽唔聽到？信號唔係好好。佢一擺到明係唔要你㗎啦。就係我話我想留住個 BB 啊！你留住嚟做乜嘢？留住你嚟留住做乜嘢啊？唉，我即係你係咪留住嚟養老啫？依家俾我老公知道咗，咁我又有咗，咁佢又應承同我結婚㗎。因為你依家冇應承你嘅，你依家話我之前唔會㗎，佢你聽我講啦。人哋都話唔要你咯。你聽我講，因為佢咧佢有小朋友嘅，佢有太太嘅。咁呢個哥哥絕對唔係你嗰個，唔係一個女仔㗎啦，佢應該嗒咗好多條㗎啦。你唔好咁傻啊，趁自己後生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跟住你掕死呢個男仔嘅，呢個男仔掕唔死嘅。到時候咧，你哋互相去廝殺啊，互相去撕咬啊，到時候咧咬到你渣都冇剩，你身敗名裂，到時候你乜嘢都冇噶啦，再生埋細佬哥嘅，天下何處無芳草啊！你而家個老公唔愛你，你咪揾個下個老公咯。你揾呢個渣男嚟做乜春啫？做乜柒啫？係咪啊？因為之前咧同我老公一直都好難有，然之後所以因為呢啲嘢搞到大家感情就一直唔係好好，因為咁如果你同你老公好難有嘅，你可以同第二個噶嘛，妹妹，而唔係話我一定要同呢個契哥仔噶嘛。呢個契哥仔佢呢個朋友仔話佢冇退路，佢係玩真嘅，我都唔知。呢個哥哥你喺邊度啊？呢個哥哥唔喺度啊？呢個哥哥你出聲啊！你係咪嗌我啊？係叫你啊，阿星哥。
點咧？你想我講咩咧？我咪講得好清楚，嗌佢落咗佢而家我老公咯。都知道晒啦，我已經冇晒退路啦。你落咗佢咪有退路咯。唔係阿星哥啊，你咁樣啦，星哥講先冇退路。星哥啊，人哋天敵廿幾歲，你又搞到人哋咁搞咗咁多次咯，你不如咁樣啦，補償多啲多啦，星哥。咁你咩意思啊？即係我聽明白啦。即係佢今日揾我上嚟，成日講嚟講去就係想為你知唔知佢啊？咗銀紙係之前啊嘛？，我啊，佢仲經常叫我唔好着底底嗰啲啊。我喺辦公室啊，佢都叫我唔好着啊。咁變態嘅？唔係先，唔係你咪住先，你係咪急埋成班嚟想敲詐我先？而家同我玩嘅時候唔係咧，我喺埋一齊嘅時候咧，佢就咩都就得住我㗎，我講乜佢都應承我㗎。唉，佢梗係啦，呢個肯定成日發誓㗎啦，食生菜㗎，心理變態，算數啦，你揾個正常啲你唔好啦。喺呢度講嗰啲嘢有乜用啊？我嗌你唔着，咁你就唔着啊？啊，咁你自己都係想唔着啫，係咪先？啊，同我玩嘅時候，你玩得幾嗨幾開心啊？係咪先？嗱，你係咪咁樣㗎？你係咁樣㗎？我話俾你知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兩死嘅，你講埋晒呢啲啊！呢個後生仔啊！唔係，我嘅意思係叫佢唔好再提嗰啲話，我嗌佢唔好着底啊嗰啲。咁係男人都中意個女人唔着底㗎啦，係咪先？你係咪我講嘢好直接嘅。真係好唔知衰嘅呢個男仔。你咪問下直播間嗰啲靚仔，邊個唔中意女人唔着底㗎？賠啲錢俾佢就得啦。阿蘇，我今晚蘇生見到佢，嗱，佢係咁樣嘅一個兜佢啦，阿人，姐，我真係好難姐姐，過啊！唔好我依家真講咁多嘢啦係，講啲實際嘅嘢好唔好？好傷心啊！佢之前都唔係咁驚你條嘅，命咩傷？你兩個一個願打一個願佢根本就挨。好似換咗個人咁樣。頭先講嘅，係，佢而家唔想負責任，咪換咗個人咯。你不如聽我講啦，你自己執生啦，早走早着啦。呢份工唔打嘅，可以打第二份。呢個老公唔要嘅，你欠咗呢個老公就算啦。而至於呢個契哥呢，契哥仔，嗱，做人呢要有翻啲道義嘅，契咗咁多鑊咯。喂，啊我好有道義㗎咯喎！呢位阿小圓姐姐啊我依，家聲都唔出。我一開始嘅時候話俾3千俾佢，聽我講咁我而家俾夠5千，阿姐我仲唔夠道義？阿姐嗱，我老實講啊，姐姐聽我好傷身嘅。如果刮卡公仔嘅話，因為骨盆裂碎咧，已經俾你拍到爛晒㗎啦。咁你少少地呢，你都即係兩皮嘢啦，大佬。兩皮嘢啦。兩皮嘢有啲多啊！唔得嘅話就翻公司啦，姐姐，我都費撚事啊！你即係最睇下直主要播間，我唔係最主要，我又唔確定係咪我嘅話，萬一係佢老公咁啊生咗出嚟啊，生咗出嚟驗 DNA 好唔好啊，哥哥？我咪白白俾銀紙俾人哋幫人哋落仔。嗱，你3年你都抵啦，大佬啊，骨都爛晒啦！你自己心目中要諗住幾多啊？呢個妹妹仔你自己諗啦。如果你話死搶嘅，你唔好連上嚟啊！你行去醫院睇下，每日幾多女仔行去落啊？邊有你講得咁誇張？落個仔又話咩？你走去啊！你走去啊，哥哥！咩盤骨破裂啊？哦，講到咁兒戲嘅真係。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嘢。姐姐，嗱，嗰位姐姐，當事人姐姐，你聽唔聽到呢個男嘅講乜嘢啊？你而家聽唔聽到佢講緊嘅呢啲嘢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明佢講緊啲乜嘢啊？你睇下，就咁樣，你仲喺度話唔知道點算？咁樣嘅人，你25歲咋？好彩你唔係35歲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真係浪費咗好多青春啊，姐姐。咁小圓姐姐啊，好似我哋依家咁講，我應該就係即係意思啊，B B，我唔可以。咁你覺得兩皮嘢得唔得啊？老實講啦，你自己諗啦。至於你老公嗰度咧，你就自作自受嘅啫，自作而不可活。咁至於呢個男方面嘅咧，我就話俾你知啦，啊，就係咁多。就係兩皮，你都係直播間，你自己心目中要幾多皮，你同佢傾係啦。啊，呢個哥哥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人道主義咧，你多啲多，你唔好喺度鳩屎生晒鳩枝馬碌鳩枝燈燈喺度。我而家發覺你好似成班人夾埋嚟喺度敲詐我。你報係啦，阿姐姐聽日翻去拉埋幫。但係你啲咩啫？即係點啊？我哋而家成唔班人好講呢個字，唔好講呢個小嘅字。姐，我想問下你，我俾兩皮嘢佢分有幾多俾你啊嚇？得啦，唔知我冇要過啊，大佬，我係話俾你知。而家係你搞大咗人哋個肚啊！而家係你搞大咗你話人哋個肚啊！ 5000喎，
我同你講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唔使再喺度成班喺度扯貓尾，喺度手敲油啦。我可以發誓，我真係一分我都冇得過你嘅。我係希望你嘅債業減少啲，將你嘅累生累世嘅冤即係回向俾你累生累世嘅冤親債主咋，姐姐嗱，呢個細佬哥係你自己嘅，要唔要你自己決定，唔關我事㗎嚇，因為我唔勸人殺生嘅。你種今日嘅果咧，你就得今日嘅因。你自己諗下你以後嘅前程啊，阿哥哥。嗱，我人哋講咧就希望佢好嘅啫，希望佢前程好嘅啫，我哋冇人叫佢唔要㗎嚇。我為咗佢啊，我老公都將我趕咗出嚟。咁你係自作而不可活。為你條命咩？冇係。佢因為俾5000蚊喎，你覺得咁你想要幾多得？咁你覺得你想要幾多？你而家咪講咯。啊，真係好渣！係啊，唔好扯貓尾啦！嗱，一句到尾俾夠7000你啦。哎呀，真係煩嗱，啊！真係。阿哥哥，算啦，阿姐姐，如果你覺得你咁 cheap 嘅話，你就可以落去啦。咩意思啊？7000你唔好都仲唔夠啊？阻住我賣雞春啊！我話俾你知啊。誒，阿叔，唔好收聲先，我問你先。嗱，呢個姐姐，你講啦，你想做乜嘢？你而家想做乜嘢先？你唔好扯嚟扯咩？你老公講得出嚟，我都講咗兩個男人係唔會要你噶啦。你而家就講乾貨啦，唔好扯嚟扯去啦。教咗你噶啦已經，上公司鬧大佢啦。佢鬧大咗之後咧，你重新揾嗰份工，比陳家星，你佢容易㗎。真係唔愛我啦咩？唉，死廢話啦！唉，我我再問你一次，你係咪真係唔愛我啊？你之前嗰啲都係呃我㗎，係咪啊？你講啊！你叫我點答你啊？大庭廣眾佢梗係唔愛啦，頓身，佢愛你就梗係唔犀愛啦。啦，佢愛嘅話使仲會係上嚟直播間咩？啊，既然係咁，就按小圓姐姐講㗎啦。唉，你早啲講，你自己決定啊！我老實講啊，我同你講，你轉翻2萬蚊俾我啊！我自己諗辦法啦。啊呢個叫旭日東升嘅係邊個嚟㗎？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啊你講阿叔。呢個哥哥，如果你呢個女嘅係我嘅親戚或者表妹嘅話，你死都唔得掂，我話俾你知啦。唉，阿哥哥呢個表妹咧，你呢個表妹咧亦都係自作而不可活嘅表哥。但係你講亦都要係咪先？你要食得鹹魚抵得渴，呢個女嘅亦都抵死。呢個男嘅咧，亦都係似一個無賴。咁即係話一個願打一個願捱咯，所以我就係話啱先我講大概兩皮嘢嘅話咧，係作參考嘅啫。老實講啦，咁你話唔得嘅話咧，你就自己解決。 5000又為俾到7000，你估市場買菜咩？作為一個男人大丈夫咧，你有心出去食得咧，你就唔好爭佢1萬幾千。我都話兩皮咯，我上嚟都係，因為我都係相信小圓姐姐。兩皮咯。我自己個人認為，你哋自己睇下啦，你自己心目中啦，你或者翻去同媽咪傾下啦。嗱，一米你又抵死，又嘥痕，唔抵噃。自己有家庭噶嘛，你做咩做埋嗰啲咁嘅嘢啫？唉，我啲人就話我要得太少喎，又話太少喎，即係老實講啊，人哋有個判斷嘅大佬，你3個月你行到過去，人哋會知道嘅大佬啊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自己再去評判啦。我唔參與，對唔住，可能我講錯，啲人話太少啊，因為呢，你多嘅話變成一種辣乜嘢啊？你明唔明啊？稍為1米，你同我有啲親戚氣嘅話，呢個男嘅周身都唔掂。我話俾你知啦，如果遇用我1米係我嘅所謂嘅認識嘅朋友或者親戚嘅話，你周身都唔掂。嗰2萬你有心食得咧，你就唔好爭嗰啲，你唔好喺度市場買菜咁樣5000又加2000加到7000，咁你算乜嘢啫？你自己衡量啦，嗱，至於呢個我肯定就唔好噶啦，我唔拉你傾，你咪阻住我賣雞春啊！呢個姐姐，我講真嘅，嗱，你睇下直播間嘅評論區，你哋同佢講啲咁嘅垃圾。嗱，你哋睇下大概係幾多嘅？嗱，你哋睇下阿妹妹，你睇下大概係幾多嘅？你自己睇下個屏幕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好。嗱，阿叔你自己衡量啦。阿星哥，呢隻咁樣嘅鐵公雞咧，嗱，姐姐呢個咁嘅鐵公雞咧，
你如果再私底下同我傾嘅話咧，你開得多咧，我驚佢會使啲錄音咧。係啊，話你鬧乜嘢啊？所以我啱先至咁講咋。阿兜巴星，你喺邊度啊？兜巴星，兜巴星啊！嗱，姐姐同你講，呢個兜巴星呢個渣咧，你玩唔過佢嘅。我就教咗個最直接噶啦，發爛渣，魚死網破。如果你仲係在乎啲情面嘅話咧，咁你就輸得徹徹底底噶啦。唉，因為發覺我每次講啲嘢咧，阿兜巴星應該落咗去，兜巴星俾我 cut 咗落去可能。你咁樣啦，阿姐姐啊，你25歲，你自己諗啊，你早少少，你自己翻去問下你爸爸媽媽啦，好唔好？因為我講多嘅，人哋又話我多；我講少嘅人話我少。我覺得兩皮嘢咧，啲人又話鳩食我，你自己衡量好唔好？因為你自己大個啦。好嘅，知道啦，小圓姐姐，我翻去同我媽商量下啦，因為畢竟依家我都搞成咁樣。你自己商量下啦，但係咧，你真係為咗你自己一輩子，係咁先啦。好唔該，小圓姐姐。你哋自己睇睇。小圓姐姐，我得落去啦，拜拜。係，你哋覺得幾多？你哋覺得幾多？你打出嚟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呢個男嘅肯俾兩皮咧，我諗佢唔會，佢最終攞唔到呢兩皮。佢個心目中佢俾7000啫，大佬。係啊，佢唔會俾呢兩個皮嘢俾呢個女仔嘅。會，嗰兩皮我覺得佢會，嗰兩皮會，兩皮係會。佢會盡快喺公司剷除呢個女仔出去。佢剷唔到㗎，佢留低證據咯。佢有乜嘢喺度㗎？佢唔會，佢俾嘅應該俾嘅兩皮嘅會俾嘅。呢個女仔，你睇下佢都仲係抱住有一線希望喺呢度，仲係咁樣問人哋仲愛唔愛佢，仲同佢一齊嘅，你有個幾咁白痴啊！唉，好難受啊！唉，真係。我費事講啊！你哋自己衡量幾多就幾多係啦，唔係俾啲人話我五皮就五皮係啦。因為我講呢句嘢咧，人哋會告鳩柒我嘅，老實講，真係㗎。我講呢句嘢肯定會告鳩柒我嘅，我唔講咁多啊！你衡量啊嚇。嚟直播間炮仔幫我有冇人食？